咁上次咧同大家講咗話，旅行同旅遊本身係有分別嘅，而旅行咧本身只係講緊由 A 去 B 嘅地方。咁包括埋你哋咧返學呢個過程啊，都係叫做旅行嘅。咁而旅遊咧嗰個定義咧，相對嚟講咧就比較狹窄啲嘅。咁我哋咧根據呢個聯合國世界旅遊組織嘅定義嗰度啦，咁就旅遊其實咧指咧講嘅係度假啦，或者係公幹呢啲嘅原因，短暫留喺當地嘅啫，會返去原居地嘅，而嗰個時間咧係唔可以多於1年嘅喎。咁旅遊本身咧，亦都有佢嘅特性嘅。咁第一樣嘢咧就叫時間性嘅。咁係嗰個時間方面咧係唔可以多過1年啦。咁同時間啊，亦都唔可以幾個鐘頭就完成嘅。咁同時間啦，我哋一定要離開原居地嘅。你可以講緊嘅係喺本國嘅旅遊啊，或者係呢個去海外嘅旅遊都得，但係唔可以平時居住嘅地方。咁另外一樣嘢啦，一定係要自願去嘅，唔可以被逼去放逐啊，或者係難民嘅，都唔可以叫做旅遊嘅。咁除咗屋企人逼你去嗰啲都叫做自願嘅。咁另外一樣嘢啦，往返啊，咩意思咧？咁即係話你係旅遊結束咗之後咧，係一定要返原居地㗎。咁即係話有一樣嘢啦，移民咧就唔可以係呢個嘅旅遊嘅。咁而性質方面咧一定咧係度假或者係公幹。去打工嗰啲咧，即係去嗰啲 working holiday 咧，其實都唔可以叫做旅遊嘅。咁另外升學亦都係一樣啦，亦都唔可以叫做旅遊嘅。咁頭先咧就講咗關於呢個遊客個定義啦。咁而遊客本身咧，我哋歸納喺呢個旅遊統計裡面咧，係分咗兩類嘅。一個叫做遊客，咁係講緊咧就係超過24小時而少過1年嘅。咁而短程嘅遊客咧，就係講緊係少過呢個24小時嘅。咁我哋都可以叫佢做遊客嘅。咁而遊客一般嘅遊客嗰度咧，係可以包括咗一啲非本地嘅居民啦，或者係譬如係香港人，不過佢長住移民咗去海外嘅，咁只係翻嚟咧，譬如探親啊或者消費啊等等，咁呢個都可以叫做遊客嘅。而有啲機組人員啦，嚟自外地嘅，咁亦都可以叫做遊客嘅。咁而短程遊客方面啦，我哋咧就會包括朝早抵埗、黃昏或者夜晚會走嘅郵輪嘅乘客啦，當然係唔超過24小時啦。另外咧，仲有呢個即日來回嘅遊客，例如我哋香港上去呢個深圳消費，唔過夜咁樣亦都得嘅。咁而機組人員亦都係啦。咁啊，有啲機組人員咧係只係留1晚嘅時間，例如係夜晚抵埗，然後咧就第二朝咧就離開咁樣，亦都係唔超過24小時。個定義方面咧就唔係過唔過夜嘅問題，而係超唔超過24小時嘅。咁有啲人士咧就唔可以叫做呢個納入呢個旅遊統計裡面嘅，例如邊境工人，只係嚟一嚟呢度做嘢，跟住就走咗啦，就翻去啦。咁做嘅嘢咧，例如係咩嘢咧？例如而家起緊嘅港珠澳大橋啦，咁嗰度嘅工人有啲可能嚟自國內嘅，咁佢呢啲嘅人士咧，亦都唔會話入到，唔會正式咁樣入到香港嘅境內嘅。咁而一啲過境嘅乘客啦，轉機嘅，咁呢啲咧，佢根本都冇經過呢個入境處嘅嗰個閘口嘅，咁亦都係唔可以當係呢個喺呢個遊客嘅旅遊統計嗰度嘅。流浪嘅人士同難民都係唔願意嘅，所以亦都唔包括喺裡面啦。咁而軍事嘅人員啦，佢譬如係解放軍咁樣嚟香港，咁佢其實咧都係當係執勤緊，都係喺呢個中國嘅範圍裡面嘅。咁不論佢係出去打仗都好，都係一種唔納入呢個旅遊統計裡面嘅。領事館代表同佢咧同埋外交官咧都係同軍事人員呢個性質好相似嘅。而有啲咧叫做臨時入境者嘅，咁啊只係嚟一嚟，跟住咧最後係會走嘅。咁佢呢個比較特別啲啦例如係一啲暫時係俾佢逗留一段短嘅時間嘅人士啦。咁佢主要嗰個行為上咧都唔係做旅遊嘅，所以咧都唔會納入去呢個旅遊統計裡面。仲有一種叫做永久入境者，呢種即係移民啦。
移民嚟香港嘅人士，佢長住喺呢度㗎，所以咧唔可以叫做一個旅遊統計裡面嘅人士咯，咁樣嘅。咁啊，相信大家咧對於呢個旅遊啦、旅行啦，同埋呢個嘅納唔納入呢個旅遊統計嗰度咧，會有更深入嘅認識啦。